今日整薑葱炒鮮魷，魷魚返嚟洗乾淨，搣走層衣，掹走埋中間稱嗰嚿膠，即係佢條骨啊，洗埋個內籠，反轉啲鬚會見到佢個嘴，掹走埋佢，跟住劏開佢一半，戚起個翼，起埋出嚟，唔好切太細嚿啊，自然佢就縮㗎啦。跟住就芥花，芥咗就掛汁啲，條鬚啊劏開一半。煲一盆水，水滾之後掉啲鮮魷落去灼30秒。如果唔灼，直接掉啲鮮魷落去炒，就會成兜嘢水汪汪。呢個時候切下啲蒜頭、薑絲，將啲葱切段，葱白同葱綠分開擺，跟住調埋個汁，生抽、蠔油、水、糖、美極，攪勻佢，再加啲生粉，攪。將啲蒜頭、薑同埋葱白掉晒落去炒，炒到你聞到佢哋有香味啦，就掉埋啲鮮魷落去炒下佢，讚一讚酒，又炒下佢，跟住倒埋個汁落去。打芡呢個步驟記住唔好咁大火，之後加埋啲葱落去兜勻佢就食得啦。發現個人冇乜美感，對擺盤呢樣嘢係零天分啊！